荒漠甘泉3月23日，歷代志上26章27節，他們將爭戰時所奪的財物分別為聖，以備修造耶和華的殿。喺物質界入邊，係有一種力量潛藏咗喺地底深處嘅煤礦當中，就係煤啦。煤係古代嘅植物燃燒受壓而成嘅，照樣屬靈嘅力量都係潛藏咗喺我哋靈魂嘅深處。當我哋嘅靈越經過試煉同埋爭戰，就越加增力量。但係呢種嘅試煉同埋爭戰嘅痛苦，時常係我哋唔能夠明白嘅。當有一日我哋發現我哋喺試煉同埋爭戰時所奪得嘅戰利品嘅時候，就係時候我哋已經預備成為天路歷程中嘅勇敢者，使到我哋能夠帶領其他嘅信徒勝過試煉同埋爭戰，進入天國。但係我哋絕對唔能夠忘記，幫助別人嘅先決條件，乃係自己先喺苦難中得勝。如果我哋喺苦難中怨天尤人嘅話，絕對係唔能夠帶俾其他人嘅益處嘅。保羅帶到各處嘅，並唔係佢嘅墳墓，乃係佢得勝嘅讚美。當佢嘅試煉越難嘅時候，佢嘅信靠同埋歡呼亦都越多。佢能夠喺犧牲嘅祭壇上面呼喊：我若被澆奠在你們信心的祭物上，也是喜樂，並且與你們眾人一同喜樂。主啊，求你幫助我哋喺一切臨到我哋嘅事上邊都得到力量，喺試煉同埋戰爭中發出讚美聲嚟到歡呼喜樂，叫嗰啲同我哋一齊走天路嘅人都得着鼓勵。願神祝福你。